首先就多謝啦資本雜誌啊，今次俾呢個專業評級服務大獎我哋 Legal One Global Limited 啦。咁啊都輕輕講講啦，我哋公司其實做咩啦？因為每一次咧，我都講話我哋做呢個服務咧，大家都拗晒頭嘅，又 Legal 又 One 又成。咁其實我哋主要講咧係一個法律服務評級嘅機構。咁其實係攞到呢個獎咧，非常榮幸啦，因為其實基本上呢個係我哋係一個好創新嘅服務，亦都配合到香港呢個獨特嘅位置咧。點樣可以點樣講呢？等人哋可以通過我哋個平台揾到合適嘅律師。律師就可以包括係因為好多元嘅，咁啊，因為所以就好多嘅律師啦，都係國內啊、香港都有提供佢哋嘅案例交易俾我哋做個評級。咁啊，簡單啲講句，就好似一個米芝蓮咁樣，但係問題就係針對法律服務評級嘅。咁啊，所以係啦，未來有啲咩問題嘅，大家可以想即係通過我哋想了解多啲呢個行業。或者係點樣揾到合適嘅律師，點樣幫助大家？因為大家都係政商界啊人士，咁啊都可以歡迎到揾我哋咁。咁啊多謝大家先。